大家好，我哋今日要玩 Roblox 嘅刀刃戰利品呢個遊戲。咁我一個完全係新手嘅。咁佢就係 Roblox 上嘅 Minecraft 啦。咁佢呢係一位台灣 YouTuber 路人去整出嚟嘅遊戲，同佢嘅朋友一齊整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幫襯下先，試玩下先。好，有兔子傳奇級嘅兔子。因為我其實都仲係唔明 Minecraft 究竟係點玩。鍾意 Minecraft 同埋路人嘅粉絲唔好鬧我。咁我先殺一殺等級3嘅呢啲牛先啦，殺咗一隻。哦，升到第3級。呢隻都攞一攞，都打一打。跟住背包，呢度咁樣，然之後再繼續打。哎，我有皮甲咯。繼續打啲牛先，睇下背包有冇嘢。哎，可以升皮甲，再升佢。佢會有啲綠色箭嘴話俾你知，提示你可以升到嘅。即係例如呢度冇箭嘴，就即係代表唔使升住啦。咁除咗呢啲之外，亦都下次2步就有等級5嘅狼仔嘅。咁我今日身體唔係幾好，但係拍片俾大家先係真正娛樂，所以請大家撳我哋以下嘅鐘仔，並且見到呢隻傳奇嘅兔仔咁可愛，再加個病嘅份上，請大家訂閱我嘅頻道，並且喺8.8秒之內撳個讚好啊！唔該。好，我哋繼續。誒，呢隻未死啊！死咗啦！算啦，我都係唔招嘢，等級5。可以整多個寵物蛋。哦，卡皮巴拉。卡皮巴拉猴子嚟，唔係水豚咩？點解佢話卡皮巴拉猴嘅？我而家升晒點數落去嗰個深深值先。佢其實個升級係有啲好似想抄 Blox Fruit，但係風格係 Minecraft 風格。力量話咁快到達5點幾 K 啦，真係快。好，我哋繼續打。今次應該夠打啦。5級翡翠劍，攞把翡翠劍先，打打你。我唔要，再要翡翠劍。有咩？冇嘢。唔緊要，繼續打你隻狼。啊！
咦，金色帽嘅背包，戴頂帽，我嘅皇冠都俾佢。唔緊要。喺呢個遊戲裏面，我就係無敵金色腿，金色腿。我要埋金色盔甲得唔得呢？我要埋金色盔甲啊！等我啊！金色盔甲，我要刷一刷個金色盔甲。金色盔甲冇啊！附魔石，仲有免費500金幣。冇啊！金色盔甲，金色盔甲，金色帽。打個等級10嘅，夠打喎！有冇嘢？冇嘢。咁我要嚟做咩啊？升級又冇得升級，重新呢？唔緊要，我繼續喺度刷個金色盔甲出嚟，唔會刷唔到嘅。翡翠劍我唔要啊！我要盔甲啊！呢啲盔甲喎，金色帽我都唔要。要刷到幾耐先有？仲未有金色盔甲。翡翠劍。門票10張，唔要門票，我要金色盔甲，金色盔甲。金色盔甲，金色盔甲，金色盔甲，金色盔甲。要金色盔甲啊！你俾金色盔甲我啊！我就唔信攞唔到金色盔甲呀！我做唔升晒佢啫！拜拜拜拜也可以跟你說再見嘍。
我係咪發夢啊？終於做到成身都係金龍體啦！呀，金龍體。其實呢個遊戲我會俾10分滿分，我會俾7分 ，OK 嘅，7分算高分㗎啦。培養花園我俾7，培養花園我俾4分。不過我唔想俾中意培養花園嘅人中意嘅粉絲男，所以4分。哎呀，唔夠血量啦，深圳。快啲同我補血，補血！嗰啲 Lena 所講，你識補血，我哋都識補血嘅。冇埋嚟啊！再變成灰唔到添，灰。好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